大家好，我哋係中意玩千秋嘅小朋友，士督綠隊。我哋今日要介紹嘅題目就係北部都會區天水圍有千秋嘅公園。我哋中意玩千秋係因為我哋平時都覺得玩千秋好似玩過山車一樣咁刺激，所以我哋就會比賽睇下邊個會搖得更高。玩千秋有好多好處㗎，例如身心健康、社交發展同埋遠離電子儀器。玩千秋有咁多好處，我建議北部都會區起多啲千秋，令所有人都可以玩到。慢慢欣賞我哋嘅分享啦〜